講到最大嘅困擾咧，就係囡囡咧有一晚咧就突然間大喊啦，見到佢啲手手腳腳咧拗到流晒血咁樣樣，然後先至發現咧佢係有濕疹。咁啊，但係 BB 有濕疹好辛苦噶嘛，甚至乎咧，我覺得好似自己嘅體質咧遺傳咗俾佢。咁市面上咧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啦，不過我自己咧就好怕咧，就係一啲有藥性同埋類固醇成分嘅，因為呢啲咧會令到我同 BB 嘅皮膚咧會更加差。咁直到我喺媽媽菇入邊咧見到佢哋推薦呢個品牌，知道佢哋咧係純天然啦，同埋食品級別，咁呢個我都會用得比較安心同埋有信心。咁我初初咧就係用咗呢一隻 NoNo Itchy Gel， 咁佢有淡淡地一個茶樹油香味啦，個質感咧亦都唔會黐立立，咁搽上去咧仲涼浸浸，立即止痕添。咁於是咧我好安心咁樣俾 BB 用呢一隻 Organic Baby Lotion 啦，佢個質感咧好輕盈，咁搽喺皮膚度咧亦都好快咧可以消紅啦，同埋可以修復皮膚。